我係 Ada Wong， 我係安請嘅馬主。賽馬呢個運動對我哋嚟講咧，係傳承住家人嘅熱情同埋價值觀嘅。由策騎一個馬匹嘅訓練啦，到真係出賽咧，對我哋嚟講係一個培訓大家嘅耐性啊、決心同埋一個團體精神。我哋好早就已經同馬結下一個緣分㗎啦。我父親好熱衷於賽馬項目嘅一個運動啦。我哋好細個咧，我爸爸入場嗰陣時候，我仲未夠歲數咧，我同我細佬咧就會喺我婆婆屋企去睇轉播啦。咁賽後我哋亦都會聽爸爸講有啲賽後檢討啊、點滴，咁所以漸漸就培養出呢一份興趣。最難忘一定係我哋安排嘅馬匹啦，有3匹贏過莎莎婦女銀袋賽，咁呢個對我嚟講係真係好難忘。喺活動上面，其實我都會請一啲女士嘅朋友特登參與呢個賽事，大家都會好悉心打扮。我自己就 elegant 啲，最緊要係自己覺得舒服咯。香港有呢啲 event 咧，其實係好有意義，同埋亦都會帶動好多人吸引佢入場。咁我啲朋友每年都好開心嘅，可以參與。